去到我哋咧就初級插花嚇，咁啊就最後一堂，即係第12堂啦啊！咁咧我哋今日會學一個我哋叫橫啊，咁一個咧好似水平線形咁樣嚇。咁啊就當然咧，其實咧就如果你睇我哋嘅初級插花咧，唔需要一定係由第一堂開始睇起嘅嚇，因為我哋每一堂咧都係獨立一個單元嚇，咁所以嚟講咧，你可以是但一堂開始都冇所謂嘅嚇。咁因為我哋總共12課啦，我哋分合形、彎流疊、直橫排、斜立角呢12個款式嚇。咁今日我哋做第12課嚇，咁我哋叫做橫嚇。咁我哋會用到咧嚇，就係一個嘅盤啦嚇，咁啊擺一嚿1/3嘅泥咁樣嚇。咁另外咧，我哋就會用到咧，我哋有呢啲嘅料啦嚇，呢隻黃料嚇。咁咧就做我哋嘅主花嚇。咁我哋有紅玫瑰做我哋伴花嚇。咁啊就其他嚟講咧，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嘅沙巴葉啦嚇。咁啊就同埋呢一啲嘅碎花咁樣嘅。咁我哋喺未插花之前咧嚇，咁我哋先處理咗呢啲料嘅葉先嚇。咁因為我哋一陣間要用嘅嚇，咁啊可以剪出嚟嚇。咁我哋可以大約咧嚇，你可以咧就剪4塊到嚇呢啲葉嚇4塊嚇，因為好多人咧就唔識用咧，就抌咗呢啲葉去嘅嚇。其實啲葉好有用嚇。咁我哋可以咧就攞少少膠紙嚇，你將佢咧反轉嚇，反轉喺呢度嚇。咁然後咧我攞咗少少膠紙咧頭尾嚇咁樣黏咗佢嚇。咁你記住要撳住中間呢個骨嚇，咁樣黏咗佢，令到呢塊葉就會平啲㗎啦嚇。咁我哋每一塊我哋都係咁樣做法嘅嚇，咁樣黏咗佢，撳住中間個骨嚇，咁樣 OK。首先啊，我哋要擺咗啲葉先嚇，擺葉。咁我哋咧就預咧有2塊嚇，咁我哋左右咧2塊比較上長少少啦。咁你預翻佢咧嚇，都係咧就13寸啊，13寸啊2塊啊。咁你揀2塊比較上大啲嘅嚇，咁啊13寸長。OK， 咁我哋就可以咧嗱，咁有陣時咧嗰個葉形咧，個葉形冇咁靚咧，你可以自己攞把剪啦嚇，咪收翻靚佢嘅收翻靚佢呢啲位，即係等佢尖尖地啦嚇，尖尖地嗱呢啲位置咁樣嚇，咁樣嚇，尖尖地咁樣嚇。好，咁我哋咧嚇左右擺一塊先嚇，咁喺大家嘅嚇，咁啊我哋擺喺呢一個嘅8點啦嚇，打橫嘅今次8點4點嚇，我哋打橫少少垂落嚟都唔怕㗎，即係少向下邊垂落去嚇。咁跟住咧我就剪2塊嚇，咁啊短少少啦，咁啊我預翻佢11寸就 OK 啦11寸一樣啦，咁我哋擺左右嚇。咁啊就你喺呢一個嘅2點位2點位又擺一塊2點位兩邊嘅平嘅OK。好啦，咁啊擺完呢個之後咧，咁我跟住咧我哋會擺咧我哋會擺咗呢一個嘅玫瑰我哋先擺一支咧長長地咁你大約嚟講咧咁我哋咧就呢一支咧我哋會擺喺中間咁啊你預翻佢咧就7寸到嘅啫7寸。咁你擺正喺中間呢個位，中間7寸咁另外咧再擺2支2支，咁我哋都係揀一啲咧比較上係細頭少少跟住呢啲瓣我哋搣咗佢先呢啲唔靚嗰啲瓣咧，我哋搣咗佢啦搣咗佢好啦，咁我哋揀2支咧，咁你預翻佢呢個長度咧都唔會太長嘅，你預翻佢9寸到9寸左右一支。9寸左右一支。嗱，啲葉仔咧唔要都冇乜所謂啦因為我哋有第二啲葉咁你可以左右一支咁樣擺咗落去嗱。咁我哋擺咗呢3支先咁呢3支咧我哋咧都係叫做高支啦即係先擺出個線條先。咁開始咧擺我哋今日嘅主花啦咁啊煮翻用呢個料啦咁我哋首先咧我哋呢隻料咧我哋每一支咧都係咧預翻佢都係9寸到嘅啫我哋唔需要話太長啦9寸到咁我哋咧就5支都係咁呢個長度噶啦
你可以咧就第一支咧嚇，咁我哋咧就擺喺咧前面嚇呢一個差唔多係6點位，我哋擺一支嚇，我哋擺一支嚇。咁你另外嚟講啦嚇，咁我哋可以咧中間嚇，即係呢個嚇喺中間呢個位置，我又可以擺一支嚇，即係喺個鳥喺個玫瑰嘅後邊嚇，我又擺一支，跟住咧。呢個12點啦，跟住咧我哋可以再擺一支咧嚇，咁我哋咧就喺呢一個嘅9點位啦，斜斜地9點位。另外一支咧嚇，咁我哋咧就會擺喺咧3點位泥面3點位，係啦嚇。咁而咧最後一支咧嚇，我哋可以咧擺喺前面呢個位置嚇。咁呢支咧可以短少少嘅嚇，咁我哋需要咧8寸就夠噶啦嚇。嗱呢個位置咧。我哋再加多一支嚇，咁差唔多咧就喺呢一個嘅6點上呢個位置㗎啦嚇，嗱呢個位啊，因為呢個前面我哋加多一支咁樣嚇，總共有5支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會擺一啲嘅葉啦嚇，我哋會擺一啲葉啊，咁我哋一樣啦，會用到呢啲嘅沙巴葉啦嚇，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個泥嘅側邊先擺嚇。係啊，側邊啊，好似呢啲咁樣咧，我哋擺咗啲葉先嚇，咁啊大塊先擺啦嚇，呢啲位嚇，少少垂落嚟都得嘅嚇，呢幾塊葉啊垂落嚟嚇，咁當然啦，後面咧你亦都可以加啊，如果譬如你諗住咧，我做一盤啦嚇，四面體嘅嚇，咁你可以咧就前後都可以加呢啲葉啦嚇，啊呢啲位你前後都可以加晒佢嚇。咁我哋前面3塊，後面3塊嘅。咁大家睇到咧嚇，已經咧就加好晒呢一啲嘅膏脂啦嚇、煮花啦嚇，咁啊就同埋呢一個嘅葉啦。咁啊接住落嚟咧，我哋再繼續加我哋啲伴花啦嚇。咁我哋咧就首先咧，你擺一支咧，我哋唔需要話太過長啦嚇。咁你預翻佢咧都係咧嚇6寸到嘅啫嚇，6寸到。咁我哋可以喺泥側呢個位置加支啊六寸啊，咁呢個南面6點。咁你可以咧後面都加支嘅啊，你可以前後啊。如果你諗住咧呢盤咧，我前後都有嘅，你可以喺後面加支啊，一樣係6寸啦啊，6寸前後一支嚇。好啦，咁啊另外側邊咧，我哋又可以加嘅喎嚇。咁個長度嚟講咧都一樣啦，都係6寸長度就夠啦啊，唔需要太長嘅。6寸到，好啦，咁我哋喺左右嚇，咁呢一個角位又擺一支啦嚇，嗱呢啲位，即係7點半啦嚇，7點半嚇，就同埋呢個4點半嚇，4點半，咁我哋左右一支嚇，呢個位置嚇，左右一支，形成於是一個彎位嘅嚇，呢個彎位咁樣嚇，咁如是者咧後面都一樣係咁樣做嘅嚇。左右嚇呢個位置喺角位，我一樣係咁樣啦嚇。咁啊左右一支，咁入嚟通常咧嚇，你預翻佢咧就1寸至寸半到都夠噶啦，其實唔需要入得太深。咁我哋而家擺好晒個底嗰部分啦嚇。好啦，咁跟住我哋再喺之間再加玫瑰啦嚇，咁呢個咧你預翻佢咧，大約嚟講咧都係7寸到嘅啫，啊7寸長度啊，咁我哋咧就唔需要話太長嚇，咁你可以咧喺呢一個位置啊，喺個料嚇呢兩支玫瑰之間嚇，可以加一支嚇7寸長嘅啊呢個位置啊。即係3點，頭先嗰支3點，呢支係9點啦，呢支係9點嚇。咁啊左右一支嚇，最後咧我哋就擺4支喺泥面，你預翻佢咧6寸就差唔多噶啦嚇，6寸長嚇，咁我哋剪4支嚇，4支6寸長嘅。咁呢盤嚟講咧比較上係對稱啲噶啦嚇，對稱啲嚇。咁我哋咧喺泥面嚇。譬如話呢一個嘅7點啦，5點啦，後面啦，咁呢一個嘅2點啦，同埋呢一個嘅咁10點位啦，啱啱好，我哋就擺好晒咁多支玫瑰啦。
咁跟住咧嚇，我哋咧就要擺啲葉啦嚇，去到呢個步驟咧，我要擺翻啲葉嚇。咁你可以就剪一啲咧嚇，譬如大約嚟講咧，就4-5寸到嘅葉啦嚇。咁我哋可以咧就之間咧，亦都可以加翻啲葉嘅嚇。好似呢啲咁樣啦嚇，咁可以加翻啲沙巴葉啦嚇。咁啊就唔需要話揀一啲太大塊嗰啲啦嚇。咁你預翻佢咧就細塊咁樣，一塊一塊咁樣嚇，或者2塊都 OK 嘅嚇。好似呢啲位咁樣嚇，咁你可以加少少嚇。泥面泥質都可以加嚇，呢啲位嚇。呢啲泥質位置咧都可以加翻啲沙巴葉啦。好似呢啲位咁樣嚇。咁會難擺少少嘅嚇，因為咧就佢裡面好多花嚇，咁所以你一定要咧就可能要撥開嚇少少啲花先擺到嗰塊葉落去嘅嚇。好啦，呢啲中間呢啲位都可以加多枝嘅嚇，呢啲位置咁樣嚇。好啦，咁當然啦，譬如如果你話啲玫瑰葉咧如果你有啲靚嗰啲玫瑰葉咧，其實都可以用嘅嚇。好似呢啲短短地咧嘅玫瑰葉咧，你亦都可以加落去嚇。呢啲咁樣，因為個目的咧就只係攞嚟遮泥嘅啫嚇，再加少少呢啲咁嘅靚呢啲玫瑰葉，剪咗呢個尾去剩翻少少啲尖位咧，你就加到噶啦嚇，好似呢啲位其他葉都加得嘅嚇，譬如你話米仔蘭啦或者係嗰啲豆苗仔啊咁樣，嗰啲葉咧都可以加嚇。咁當然啦，後面都要加少少啦嚇。即係後面有啲呢啲位咧，喺後面都要加翻啲咁樣咁我哋都差唔多加晒啲葉啦。好啦，咁去到我哋呢盆花嘅最後一個步驟啦，我哋就係加呢啲嘅碎花嚇。如果你想嗰盆花咧長啲嘅話咧你而家呢個時候咧，你可以加啲長啲嘅碎花落去嘅嚇。譬如今日咁樣咧，我用呢啲彩星啦咁你可以咧就大約你可以預翻佢咧呢啲位好長嘅，咁你可以預翻佢差唔多成14-15寸都得嘅。好似呢啲位咁樣啦你可以咁樣左右啱啱喺支玫瑰嘅下邊拖出啲你可以加左右加一支嘅好似呢啲咁樣大約係14-15寸到啦其實呢啲位置咁樣拖出嚟咁樣。好啦，咁跟住個頂嗰度咧亦都高過嗰啲料少少嘅咁你可以咧就預翻佢咧就差唔多都有成啦就10寸長噶啦好似呢啲位咁樣咁預翻佢擺呢啲位，稍為高過啲玫瑰咁就同隻料咁上下高啦好似呢啲咁樣咁我哋可以加翻少少咁跟住咧我哋嗰啲長度咧就唔需要話太長啦。咁你其他咧就大約預翻佢咧7寸7寸8寸到，因為呢啲係我哋屬於係尖形嘅碎花咧你可以稍為咧係長少少嘅比起啲玫瑰咧可以長少少，好似呢啲咁樣啦咁我哋可以咧咁加翻啲落去啦一支一支咁樣剪出嚟底呢部分一定要加葉嘅呢啲位咁樣咁大約咧你預翻佢咧都有10幾20支先得噶啦因為彩星咧近睇又唔係好睇即係要近睇先睇到啦。如果你遠睇嘅話咧，你一定要係多翻少少咧，先容易睇得清楚嘅好似呢啲位你加少少咁後面都可以加。咁呢個咧比較上你加得佢係勻循啲嘅呢啲位啦後面呢啲要加啲落去一個好似放射式咁樣咁四周都可以加。後面啦呢啲位置都可以加一啲嘅，同樣咁大約咧都係咧6寸6寸7寸到啦呢啲長度咁樣比較上咧都勻循啲噶啦。嗱咁大家睇到今日咧我做呢一個嘅係我哋呢一個初級插花咁最後一堂我哋叫橫咁呢個橫咧係一個水平線形咁樣
咁我哋咧就用到咧就呢一個料葉啊，呢個料。咁啊料有個好處，因為佢提供呢啲料嘅葉咧嚇，俾我哋可以攞嚟做呢一個嘅盤枝嚇。咁啊左右嚇各2塊咁樣嚇。咁嗰個嘅高度嚟講咧嚇，咁我哋其實唔係話太高嘅啫嚇。咁你譬如你預翻中間都係得7寸高嘅啫嚇，左右2支咧就係9寸嚇。咁啊反而咧我哋呢啲嘅碎花可以長少少咁樣嚇。咁啊就譬如大家留意呢盆花比較上叫對稱啲嚇。咁啊左右嗰2支咧嚇，譬如話特別呢支玫瑰咧，同埋呢支玫瑰咧嚇，我哋都係打橫喺3點同埋9點嗰處嘅嚇。咁啊就同平時咧有少少唔同。平時咧咁我哋咧就插花咧，我哋會有呢個黃金入位嚇，東面4點，西面8點。但係呢盤因為左右對稱咧，我哋3點同9點係打橫嘅嚇。咁大家最緊要留意呢一 part 啦咁樣嚇。好，咁啊練習嘅時間咧嚇，咁大家咧就除咗係嗰個嘅比例之外咧嚇，咁呢啲碎花啦，今日用呢啲嘅黃彩星咧嚇，呢啲彩星咧嚇，咁我哋咧就係屬於尖形嘅嚇。咁所以稍為比呢啲玫瑰可以長少少嚇，伸翻出啲，令到一盆花唔使咁實嚇。咁啊，大家咧多啲去睇翻我哋創意插花啊12個款式，咁啊盡量去溫習翻嚇每一盆花個特點咧。